好靚雞最抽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試下有冇咁識有冇戒刀鉸剪嗰啲啊？唔該，工作人員有冇戒刀鉸剪？戒刀鉸剪。喂，全個戒刀過嚟，唔該，鉸剪戒刀。我唔使啦，戒咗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就現場啦。通常人哋現場旁述就講波就聽得多啦，現場旁述就講刷卡就我哋應該第一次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邀請阿樂傑幫我哋刷出第一包嘅卡包。咁我哋呢一盒咧就應該 total 係有20包嘅，係啦，咁啊每包就有4張卡，咁入邊咧就應該係包咗1張簽名喺入邊嘅。係啦，咁啊睇下我哋會唔會中到一啲好頂級嘅球星簽名，咁啊即刻就送咗俾現場觀眾啦，到時。好，我哋先嚟第一包，睇下有冇特別啊？都冇乜特別嘅，呢張係一張白卡嚟嘅龍門。好，跟住都係一張白卡嚟嘅，都係一張白卡嚟嘅，暫時有張 reflector 係一張 rookie 嚟嘅，係啦 ，rookie reflector，咁個球員咧就叫 Tom Watson， 咁啊應該係中場球員，係白禮頓嘅。咦，咁啊中意佢啊？